畫畫，畫畫。我細個好鍾意畫畫。我細個好鍾意畫畫。寫書法，寫書法。爺爺教我寫書法。爺爺教我寫書法。攝影，影相。攝影，影相。我嘅興趣係攝影。我嘅興趣係攝影。觀星，觀星。我同朋友今晚去山頂觀星。我同朋友今晚去山頂觀星。拼圖，拼圖。家姐今日買咗一盒拼圖。家姐今日買咗一盒拼圖。砌模型，砌模型。哥哥喺房砌緊模型。哥哥喺房砌緊模型。捉棋，捉棋。公公日日都同朋友捉棋。公公日日都同朋友捉棋。釣魚，釣魚。爸爸去咗海邊釣魚。爸爸去咗海邊釣魚。行山，行山。我哋星期六去西貢行山。我哋星期六去西貢行山。露營，露營。細妹想去露營。細妹想去露營。種花，種花。我哋屋企種咗好多花。我哋屋企種咗好多花。煮嘢食，烹飪。煮嘢食，烹飪。我收工之後去上烹飪課。我收工之後去上烹飪課。整蛋糕，整蛋糕。我學緊整蛋糕。我學緊整蛋糕。唱歌，唱歌。細妹鍾意唱歌。細妹鍾意唱歌。聽歌，聽歌。你聽緊咩歌？你聽緊咩歌？跳舞，
跳舞，家姐鍾意跳舞，家姐鍾意跳舞。睇戲，睇電影，睇戲，睇電影。爸爸同媽媽去咗睇戲，爸爸同媽媽去咗睇戲。睇電視，睇電視。我哋而家唔睇電視，我哋而家唔睇電視。睇書，睇書。爸爸放假喺屋企睇書，爸爸放假喺屋企睇書。睇漫畫，睇漫畫。我鍾意睇漫畫，我鍾意睇漫畫。行街，行街。媽媽同家姐去咗行街，媽媽同家姐去咗行街。打機，打機。我約咗朋友嚟屋企打機，我約咗朋友嚟屋企打機。打麻雀，打麻雀。你識唔識打麻雀？你識唔識打麻雀？打牌，打牌。我唔識打牌，我唔識打牌。去旅行，去旅行。哥哥去咗法國旅行，哥哥去咗法國旅行。收藏，收藏。我鍾意收藏模型，我鍾意收藏模型。集郵，集郵。我嘅興趣係集郵，我嘅興趣係集郵。彈琴，彈琴。家姐每日都會練習彈琴，家姐每日都會練習彈琴。彈吉他，彈吉他。我中學先開始學彈吉他，我中學先開始學彈吉他。拉小提琴，拉小提琴。我想學拉小提琴，我想學拉小提琴。打鼓，打鼓。我覺得識打鼓好型，我覺得識打鼓好型。吹笛，吹笛。吹笛好難，吹笛好難。
做運動，做運動。我唔鍾意做運動，我唔鍾意做運動。做瑜伽，做瑜伽。我上個月開始做瑜伽，我上個月開始做瑜伽。跑步，跑步。爸爸去咗公園跑步，爸爸去咗公園跑步。游水，游水。你識唔識游水？你識唔識游水？打波，打波。我哋放學之後去打波啦，我哋放學之後去打波啦。打籃球，打籃球。你鍾唔鍾意打籃球？你鍾唔鍾意打籃球？打排球，打排球。我唔識打排球，我唔識打排球。打網球，打網球。打網球好難，打網球好難。打羽毛球，打羽毛球。媽媽鍾意打羽毛球，媽媽鍾意打羽毛球。打高爾夫球，打高爾夫球。我識打高爾夫球，我識打高爾夫球。打棒球，打棒球。今日體育堂教打棒球，今日體育堂教打棒球。打乒乓波，打乒乓波。我唔識打乒乓波，我唔識打乒乓波。踢波，踢足球，踢波，踢足球。我哋放假去踢波啦，我哋放假去踢波啦。玩滑板，玩滑板。你可唔可以教我玩滑板？你可唔可以教我玩滑板？滑雪，滑雪。我今年想學滑雪，我今年想學滑雪。溜冰，溜冰。我鍾意溜冰，我鍾意溜冰。衝浪，衝浪。你有冇試過衝浪？你有冇試過衝浪？踩單車，踩單車。我而家踩緊單車，我而家踩緊單車。